大家好，我係 Tommy 啊，歡迎嚟到 TY Lighting 嘅 YouTube Channel。提大家，如果想接收更多燈飾、風扇燈嘅資訊、產品評測或者教學嘅影片，朋友呢，記得訂閱我哋 TY Lighting 嘅 YouTube Channel 啦 ，follow 我哋嘅 IG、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Facebook， 有最新嘅燈飾、風扇燈同埋家居電呢方面嘅資訊，都會喺呢啲 social network 同大家分享㗎。點解產品會跳掣？俗稱嘅跳 fuse。如果喺屋企出現跳掣，多數係因為漏電或者過載。天花燈具同埋天花風扇屬於用電量比較細嘅產品，所以佢過載嘅機率係好低。跳掣嘅原因多數係因為安裝不當，例如有啲客人或者裝修師傅輕視咗呢啲產品風險，安裝嘅過程入邊亦冇做足應該要做嘅措施，就好似呢條影片入邊接線嘅部分都冇用砧玉砧住，只係用電線膠布輕輕包住，一啲都唔穩固。咁樣做法，你又話點會唔跳掣呢？言歸正傳，講翻今次呢個案例先。客人住喺深井嘅麗都花園5座中層 D 座向，早排喺屋企突然間風扇跳咗掣，打又打唔翻起。唔知點解呢？就未經過 Google 同埋 YouTube search 風扇維修，知道我哋公司 TY Lighting 係機電署註冊電力承辦商，亦有適當級別嘅電工去維修檢測固定電力裝置、燈具同埋風扇燈，當然包括啦。咁就即刻用 WhatsApp 嘅形式聯絡咗我哋嘅客戶服務 Eva， 將現在風扇嘅問題用影片一路錄一路講嘅方法表示俾我哋知道，等我哋理解問題所在喺邊度。開燈掣冇反應，係啦，吊線淘寶嘅，咁啊有一日突然之間一跳，燈同埋轉都唔着咁樣，噗一聲咁樣，應該係燒咗上邊。客人傳嚟嘅影片入邊有講到，一支裝喺飯廳飯台上面嘅風扇燈，有一日用下就跳咗掣，之後就着唔翻啦。同埋都有同我哋公司披露呢個喺淘寶購買嘅。我哋維修部嘅同事睇咗相關嘅影片之後，做咗一份報告同埋報價。因為我哋公司有多年嘅維修同埋安裝產品嘅經驗，覺得產品99%係可以整得翻。我哋嘅維修服務同出邊公司有咩唔同啊？第一，我哋會揾由機電署註冊電力承辦商委任適當級別嘅電工上去做維修嘅服務。例如好似今次嘅費用係點樣計法呢？持牌電工上門嘅費用係800蚊，以及相關嘅零件費用。咁假設出現咗整唔翻嘅情況，咁又點算啊？800蚊持牌電工上門嘅人工就唔會退翻，不過日後如果客人幫襯我哋公司購買天花燈或者風扇燈，又委任翻我哋公司幫你安裝產品，嗰400蚊就可以當 credit 咁用噶啦。客人睇咗我哋嘅報價之後都覺得收費合理，亦都考慮到假設真係整唔到之後可能出現嘅風險以及相關嘅費用，就決定委任我哋公司天宜燈飾照明設計機電署註冊電力承辦商編號028735，安排適當級別嘅持牌電工上門維修檢查。我喺同客人指定嘅預約時間內上到去檢查咗產品，需時大約用咗30分鐘，發現咗有幾個嚴重嘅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風扇燈具嘅部分，接線只係用電線膠布輕輕咁樣包住，非常鬆散。金屬嘅帶電部分亦直接掂到風扇嘅主體金屬部分，呢個就係跳掣嘅其中一個原因。第二個問題，我發現咗呢部風扇嘅 LED 部分係屬於比較劣質嘅產品，電容已經被擊穿，亦係跳掣嘅另外一個原因。我用電工用嘅儀器檢測咗一啲壞嘅零件問題所在，以及將原本帶嚟新嘅零件更換晒上去。換晒啲零件之後，產品就運作翻㗎啦。但係喺呢個過程入邊，我發現咗一個更加嚴重嘅問題。安裝喺天花頂嘅部分竟然唔係用爆炸螺絲，而係用膠質螺絲。因為所有垂直向下嘅產品，因為地心吸力嘅相關其他原因，一定要用爆炸螺絲去繫穩。用呢個方法確保產品唔會有下墜嘅風險。當我整翻好呢個產品之後，都記錄低點樣操作相關嘅方法同埋影片俾客人，亦都好重視咁樣重複地同客人講，一定要用爆炸螺絲重裝呢一個產品。好啦，我哋即刻去片睇下當日我點樣幫客人檢查維修。停啦！做翻記錄，呢一粒掣係管住呢把風扇嘅。依家冇反應，冇任何反應。好，轉頭再喐，轉頭會拆開，順便睇下，之後 check 下呢一組嘢有冇問題。第一，拆咗呢度，睇到呢度有咩問題，應該之前唔知咩人裝爭咗冇落齋包膠布，呢度條火線揩咗殼嘅，可能係跳掣嘅原因。
呢個位 LED 部分，依家甩咗佢先。好，拆開咗個頂蓋。甩翻出嚟。呢一刻係冇電嘅，一陣間讀下有冇電到先。開咗個掣，好，條火線係有電嘅，咁應該係原本嗰度嗰個 receiver 嗰度爆咗咧。爆嘅原因，啱啱呢度接燈呢部分包膠布包得唔好，相對地撞咗。離電嗰度冇跳嘅，之前跳掣，因為下邊 LED 嗰份嘢呢冇用針玉，包膠布個膠布甩咗，咁啊對地相對地就會直接跳掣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亦有啱啱亦睇咗係本身嗰份 LED 配件呢係入邊黑咗撞咗嘅，呢個係另外一個原因啦。咁同埋呢，依家全部用針玉同佢接好咗噶啦，燈具呢部分用針玉接好咗，用遙控控制燈運作嘅，風扇運作嘅，咁啊依家運作到，不過呢，轉頭會冚翻頂個蓋，轉頭會冚翻頂呢個蓋，但係我啱啱留意到呢。同你裝個人呢，呢4口呢唔係拉爆嚟㗎，係膠質嚟㗎。咁啊日子耐咗，有風險成支會跌落嚟。咁啊建議你哋揾人用拉爆裝翻啦。咁同埋因為客人同我講呢個產品呢，本身喺淘寶買嘅，佢冇嗰啲防墮嘅 protect，咁有機會解體。咁啊打翻拉爆啊！呢個做翻記錄。一陣間裝好晒，再試翻着。掣 cut 電，開電，風扇運作，燈運作。咁就舊嗰份，你原本嗰份，應該呢個位係撞咗嘅，入邊黑咗啦，換咗啦，同你換咗套 receiver 啦，新嘅 receiver。OK。呢個 LED 咧都係3色光，即係擺熱水同埋擺熱水。好，風扇係高速，唔使㗎。中速，低速，風扇同燈可以獨立開，運作中㗎啦。咁但係一定要記得上面嗰4口螺絲依家係膠質嚟㗎，打膠質咧你好大個風險咧，佢用得一段時間咧，佢有下墜力咧，咁呢個位跌落嚟就不得了啦。建議你呢度揾人執翻佢。OK， 做翻個記錄俾你，熄翻佢。好啦，今次分享到呢度。如果你對燈具或者風扇嘅維修校正需要我哋幫手，即刻 WhatsApp 我哋92053831，揾 Eva 幫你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咁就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支持下我哋嘅團隊，繼續做更多燈具、智能燈、風扇燈產品介紹俾大家。多謝你哋收睇呢條片，下次再見，拜拜。